又嚟到阿 B 智能家庭，咁而家咧，今日我哋拍呢個嘅小米嘅乜嘢啊？小米智能多功能養生壺 P1，冇辦法啦，因為我原本咧用咗3年嗰個嘅小米嗰個嘅養生壺咧，用嚟煲水嘅平時，咁樣即係水壺啦，咁樣就睇下先，佢係都用咗3年之後幾好用下嘅，因為佢多功能，咁再加上可以做煲好多唔同嘅嘢，咁用咗足足3年時間。咁嗱呢一個嘅話咧，都幾大盒嘅，因為咧其實佢唔係咁簡單嘅啦。咁進化到比起3、5年之前嗰個嘅煲嘅話咧，已經多咗好多功能。我哋一齊睇下咯喎。咁啦，其實佢咧有2個蓋嘅，你見到內嗰個頭先個樽身裏邊咧，內頭頂有2個蓋，一個蓋裏邊有第2個蓋，然之後咧中間嘅話咧嗰個可以較大細啦。我幾中意佢可以較到比較好細得，即係30零40零度暖暖地咧，唔使特登較到咁熱咧咁。跟住就呢個嘅24小時預約啦，呢個就一定必要啦，因為其實有好多時候你如果煲某啲嘢嘅話咧，你擺定材料落去，等你翻嚟附近先至煲，唔使浸到淋晒啦咁樣。咁呢啲多功能菜單就一定啦，養生會就一定通常都要噶啦。而且佢本身咧仲有一個濾網啦，咁呢啲好正常啦，係啊。咁就呢個嘅佢中間嘅話316應該講翻佢本身嗰種嘅嗰種鋼鐵嘅稱呼咯，因為通常唔同嘅不鏽鋼咧，佢有唔同嘅名嘅，有啲食用級啊咁樣啦。然之後咁佢裏邊我幾中意呢個，通常我中意玻璃壺多少少。我今次正就係個玻璃壺個嘴咧撞到邊之後撞崩咗咁啊，唯有換個新嘅啦咁樣。係啦，咁佢唔係佢本身壞嘅，而係撞崩咗。咁跟住咧仲有即係多功能食譜就不定嘅，就一定㗎啦咁樣。即係你可以佢會教你喺唔同嘅步驟落啲唔同嘅嘅嘢食啊咁樣，喺唔同嘅時間再幫你每次落唔同嘅火再撳煮咁樣咯。咁跟住咧仲有11段嘅廣域保溫調節啦，咁呢啲好正路啦，咁樣就係佢保溫嘅時候，佢唔係淨得一個溫度保溫，有好多種溫度保溫啦咁樣。咁就呢個就冇問題㗎啦，因為佢煲水，因為佢煲得水㗎嘛。佢唔係嗰啲普通嗰啲好流地嘅水壺喎，即係熱得好慢啊，煲好耐啊，嗰啲其實都同正常出邊呢啲成百屋嘅、成1000屋嘅水壺咧，其實都煲水煲得好快嘅都係。咁然之後就呢個係啦，咁佢個波嗱真係咁講嘅，小米嗰隻呢啲玻璃壺咧就真係幾襟下嘅，我都用咗真係三年啊，其實分鐘超過3年啊，其實我要真係數翻先。然之後咧咁雙重，我有拍過段片咧係有介紹過呢個壺嘅，大家可以睇翻咁樣。咁仲有咧就係當然就係嗰個嘅嗱，咁但係你話大一般啦，唔係話好大嘅睇上去。咁樣然之後就LED 顯示屏呢冇問題啦。咁樣就跟住呢個有啲興趣，等陣間 show 俾大家睇，就係嗰個噴淋茶漏蒸汽水茶咯。其實我後尾先大約估到佢點樣去做呢個工作。今日先拆箱先，之後咧再做嗰個拆嘅話咧，我再同大家再俾大家睇下，再真係試嘅俾大家睇下。咁樣就有1.8 L 嗰個較大容量一本啦，係啦。咁都有幾多零件下㗎？我哋打一節個睇好冇？好啦，準備啦喎，我哋開始準備拆啦。睇先呢度，好得好，開始啦。呢個咧上面有個說明書，然之後咧咁就智能係啦，米家智能多功能養生壺 P1，咁俾大家睇一睇說明書先啦。通常都影一影嘅，直嘅噃。咁有呢啲零件配件啦，然之後就好簡單喎。咁不過呢個咧，當然啦，呢個有連接米家嘅功能嘅，呢個我中意啊，因為咧唔係所有小米嘢本身都能夠連接米家嘅，咁就呢個當然有智能啊功能嘅話，當然好啲啦，係啦，可以預約啊，係啦，可以 remote 啊咁樣咯，好得電線插頭3腳都係。嗰就內地3腳，咁香港有好多人都成日問咧，會唔會可以換頭喎？但我唔建議，不如加個轉插啦，簡單啲。睇下個零件啦，都有幾件嘅，好得
抵咗一個，抵咗一個。佢唔係 LED 面嚟喎，佢只係可以底下發光 LED 佢教。比起之前嗰個版本咧，之前嗰個版本好似係磨砂機身，而家呢個版本係呢個啲鋼琴漆嗰種嘅機身，當然膠啦咁樣係。係呢個好，跟住咧第二樣咩嚟嘅咧？一包包。好，哇！呢個就係嗰個類似燉盅嘅嘢，應該係。等陣間再擺埋去砌一個試下先。好得，呢包咧就係檸檬酸除垢劑。啊，係啦，呢個就係咧可以擺喺倒一個落，因為主要就係嗰個水壺底咧，始終又不鏽鋼啦，有時咧會有啲漬咁樣嘅，佢就俾個除垢劑你，咁可以咧方便啲清啲漬咯咁樣。好啦。咁到呢個噴淋啦，呢個就係碎茶嗰個噴淋器啦。咁質料質感都係一啲嘅不鏽鋼質感嚟嘅啫。係啦，好。咁呢個就係嗰個碎茶嗰個啦。咁睇下先，咁有啲咩咧？呢塊咩嘅？睇下先寫咩啊？好，參考正確。首先就揭開中間蓋，然之後咧就將佢冚落下邊。係啦 ，OK， 好，好，等陣再試，好得，跟住呢個啦，壺啦，當然係好大塊壺，其實都保護得幾好，其實成日覺得小米裏邊啲嘢 pack 得幾好，即係幾多呢啲水壺咧，唔似即係唔似香港有好多嘅水壺品牌咧，即係好似乜乜啊咁樣咧，其實都係即係求其嘅裏邊就冇乜零件咁，得個膽就算啦。然之後咧冇乜保護零件嘅嘛，雖然都冇爛，因為都不鏽鋼嘅。咁但係咧呢啲我成日覺得小米啲嘢 pack 得幾好。好咁啊，好似呢種啦，咁今次呢種就我其實中意磨砂多少少，因為呢個內籠呢個就磨砂啦。咁但係外邊呢個就係類似鋼琴漆嗰種嘅光滑面啦。我覺得容易啲污糟，不過 OK 啦。我用咗咁多年都冇乜問題，所以冇乜問題嘅。即係用咗超過3年以上啦，係啦，好得咁有睇下有乜嘢嘅標籤去到幾多先？上面最大上水位1.8 L，然之後咧咁就如果茶嘅話咧就1.5 L，係喎，呢個煲身其實真係好似大咗少少比以前。然之後咧下邊呢度仲有嘅就係呢個湯粥嘅話咧就1 L 就最大啦。然之後咧，燉盅前佢會俾埋燉盅前擺燉盅前嗰個壺嘅擺喺邊個位嘅水咯，即係佢會教你，如果落水嘅話咧，煲茶、煲湯粥或者係甚至係煲燉盅咁樣咧，都係嗰個最大嘅位去到邊度就好啦，唔好再多咁樣咯，都 OK 啊。又或者最少佢都話俾你聽要0.5 L 咁樣，OK 好，到下邊呢個啦。咁樣呢個下邊其實款都差唔多嘅，就係到真係分都唔係太分到個分別喺邊。好得正常啦。好，跟住咧仲有咩啊？仲有呢張講咩咧？維修保養，然之後多啲清底下個水垢啦。其實因為我用開過濾水嘅，咁就比較少好似香港咧通常有啲即係啡啡地、黃黃地嘅漬會喺底下咁，所以我就少會有呢啲問題嘅。咁樣就如果有嘅話咧，或者係煮嘢食即係可能煮到有嘅一啲污垢嘅話咧，咁就即係頭先嗰包嘅檸檬酸白醋擺喺裏邊，即係就係開熱個消水功能之後咧，就倒咗之後就用清水洗4-5次，係類似咁啦。咁係咯，呢啲有需要就用啦。好得，好啦，閉埋個蓋啦。呢個蓋咧，反而我覺得成個樽身比較特別嘅位啦。呢度好嗱，咁睇翻上面嘅說明書啦，又係咁就請將
蓋壺與手柄對齊使用，啲好正路嘅啫。轉嗰個係啦，留意上水位，蒸汽燙出，臨茶配件煮茶，都係啲 make sense 嘅內容嘅，就唔使係咯。咁攞嘅時候，你如果你開緊蒸汽有嘅話，你就唔可以面頭攞啦。如果有蒸汽嘅話，你就喺側邊推開啦，咁樣 make sense 啦。其實呢啲全部都係 make sense 嘅內容嚟嘅。不過咧，做個 remind 等地免責聲明咁樣咯，或者呢個説明咁樣。好啦，就冇其他嘢啦。咁我就留意下先。嗱，呢度咧就照舊開蓋、閂蓋，因為咧佢呢個唔同普通平時呢度冚蓋咧，平時冚蓋就冚啦，咁樣淨係冚蓋啦，咁樣通常都需要呢個嘅對一對位嘅。咁就呢度啦，喺側面呢度對位咁樣啦，閂蓋咁樣煲水嘅時候。咁但係咧重點在於佢嗰個中間呢個位就係轉啦，轉係啦。呢度如果你要中間有淋茶功能或者中間要落料嘅話咧，咁就記得要扭呢個蓋咯。咁佢其實裏邊都仲有加個膠邊圈嘅。咁即係佢如果要煲嘅話咧，就呢度唔會漏蒸氣啦，而會喺呢度，會喺呢個嘴流翻蒸氣出嚟啦。咁啊即係 direct 翻啲蒸氣嗰個方向啦。然之後咁就係咯。咁然之後平時嘅話就呢個鎖翻緊佢。即係如果你冇用嚟燉嘢，冇用嚟做淋茶，又或者冇中間落料嘅話咧，其實呢個功能就好少機會用嘅。咁但係我都欣賞佢就好有心咁樣咧，即係做一個嘅防嗰個，即係嗰個防滑膠邊，即係嗰個防漏氣膠邊啦咁樣，即係唔使喺頂度唔會話，即係都會中間仲會漏氣成。但係當然試下先知啦咁樣。整體個樣就咁樣啦，裏邊嘅話。頭先講話係個質料，果然係啦，316嘅可食用食品用級嘅呢個嘅鋼材嘅鋼啦。我都鍾意玻璃好啲嘅，因為咧不鏽鋼咧，始終如果係即係側邊呢個係不鏽鋼嘅話咧，始終佢煲擺得耐嘅話，可能你有個零兩個禮拜冇返屋企，咁然之後嗰個鋼身耐咗少少，一煲過又有少少呢啲接受味，所以咧我唔係太鍾意嗰種嘅，即係唔係最鍾意唔係玻璃嘅。玻璃有人成日話好危險性，用耐冇啊，用咗好幾年我都用玻璃嘅，佢都好安全，其實都即係你唔好即係當然你唔小心跌爆佢就另一樣嘢啦。點解今次就係唔小心跌咗？即係上一個就唔小心跌整崩咗嘴啦，咁樣線一線之後咁崩個嘴咁，但係都正常都唔會發生嘅。不過都要小心講一講嘅。其實咧呢種內呢一啲蓋類嘅嘢咧，其實越多呢啲膠邊咧，同埋呢啲咁嘅內質藏水嘅位置嘅話咧，就越容易有機會發毛嘅。不過咧好在咧。如果講翻之前嗰個小米養生壺用咗差唔多幾年嗰個小米養生壺冇壞不特止啦，其實佢啲內籠都未試過發毛咁啊，其實都幾同你因為你每一日你都起碼煲1至2次水噶嘛，咁所以咧其實你好少有機會俾佢藏污納垢咯，咁咪都係尤其是每日都蒸汽殺到1、2次咁樣，就當然冇乜機會啦。如果唔係嘅話咧，咁樣呢啲有外邊呢啲咁嘅膠邊，又有內藏呢啲水嘅位置嘅話咧，其實都真係會容易毛嘅。不過咧 OK 啦，水壺呢樣 OK。今日就當然都要試下配件啦，係啦。咁呢度好配件呢個位。呢個類似燉盅嘅嘢，係啦，燉湯、隔水燉，好燉湯嘅呢個係，到時點拎出嚟嘅咧？應該係去開蓋拎出嚟，係啦。到時就開蓋兩邊嘅手可以拎出嚟，咁樣拎啦，都好方便喎。到時喺兩邊拎出嚟就 OK 啦，即係唔使話喺裏邊拎個盅出嚟咁樣，唔使喺裏邊拎個盅出嚟，喺個側邊即係成個蓋拎出嚟，咁就處理咗嗰個燉盅嗰個啦。一放落台度，放落去得好燉湯燉粥，係啦，燉嘢或者蒸嘢啦，係啦。OK，好，咁就跟住就呢個啦。
呢個好淋茶嗱，我諗咗好一段時間咧，先明白其實點樣可以點解咧？明明擺喺呢度咧，就冇個抽水作用噶嘛，冇抽水噶嘛。咁點解佢顯示咧？顯示呢個位會有上邊呢度會有水咧，可以喺呢度噴出嚟嘅咧。咁樣點解會有水會喺呢度好似個花灑噴泉咁喺呢個位置噴出嚟嘅咧？然之後咧，後尾先記得咧，原來每一次煲水，如果你有睇個底嘅話咧，其實咧下邊發熱線呢個位置咧，其實啲水咧係不斷有泡喺下邊呢個位湧出嚟，喺下邊呢一個位湧出嚟，呢個位置下邊呢個位置湧出嚟。如果你因為你有不斷咁泡有水，如果你讀過密少少嘅即係小學或者中學嘅物理，你會知啦。如果呢度不斷有水噴出嚟嘅話咧，有水有泡湧出嚟嘅話，其實咧水其實係不斷咁喺裏邊做緊一個循環嘅循環就係咁樣循環啦。兩邊兩個圈咁樣，係兩邊喎，唔係淨係單邊一個圈，同埋另一邊一個圈，兩個咧都會喺下邊湧上嚟嘅水喺入邊湧上嚟。咁因為啲水不斷咁樣喺度轉嘅時候咧，咁啊令到成兜水啲水就不斷咁煲之後滾啦。咁咧個發熱嘅位就係由發熱呢個下邊呢個位置咧湧上嚟，而形成一個嘅煲水嘅內循環啦。咁呢度沸騰嘅狀態，咁好明顯啦。嗱，如果你呢個時候好似一個蓋咁樣，有個蓋咁樣吸上去嘅話咧，咁佢同樣地都係會煲水噶嘛，啲水咪喺下邊湧上嚟咯。咁今次湧上嚟咧，由於側邊呢度得翻4個窿，俾佢少少咁漏少少嗰個水流出嚟，但係大部分嘅水都仍然湧透過呢個湧上去嘅話咧，咁就會湧落去呢個位置啦，湧咗去呢個窿嘅位置，透過呢個窿位置一路上到去呢度呢個位置，咁噴啲水上嚟呢個位置嘅話咧，咁噴到上呢個蓋。再好似一個嘅漏斗咁樣，一個雨傘咁樣散翻落下邊，咁就係做到，即使冇抽水功能咧，佢都能夠做到啲水由下邊湧上嚟淋落啲茶嘅感覺咯。咁就係啊，呢個就係一啲用熱力去逼一啲茶嘅萃茶嘅呢個功能咁樣咯。咁大體上我哋試嘅時候再講俾大家聽係點樣啦。咁但係個功能上就係咁啦。咁所以呢個咧都有個手柄仔，如果你煲完之後咧都方便，唔使你好熱咁樣拎上嚟嘅話咧，都仲 OK 嘅。咁啊到時啊剩低一兜茶咁樣啦。然之後咧咁再加上啦呢度啦側邊窿咧真係唔知咩有，可能有啲功能都唔定。點解呢度會有窿嘅咧？啊係啦，冇錯。因為你喺度不斷咁萃茶嘅時候啦，咁佢會有個位置要走咗啲水，即係滿咗啦，咁就喺側邊呢度流出嚟咁樣咯，係咪啊？大體上係咁，因為佢茶又有嗰個茶嘅最高高度噶嘛啦。頭先咪睇過茶嘅，呢度咪有最高高度嘅，去到呢度啊嘛，去1.5呢個位啊嘛，1.5呢個位嘅話咧就唔冚過上邊呢個。就唔冚過上，就啲水嘅高度就唔高過呢個鐵，然之後咧純粹靠下邊逼上嚟嘅水咧，去到最頂呢個位置咁樣咯。咁到時試俾大家睇啦，好冇？咁再加上呢度有啲窿啦，所有嘅淋完茶之後咧就會流翻落去，咁唔係純粹浸住嘅作用咁樣咯。好啦，咁就講完呢兩個最大嘅功能啦。好，得蓋，然之後就呢度蒸嗱，當然啦，最常我用嘅話就煲水啦。OK 噶，即係嗰個火力咧係你攞嚟日常煲水係非常之足夠嘅一個方式。咁樣就煲水得嚟，又可以煲嘢，煲完嘢得嚟又可以乜嘢咁樣，唔錯啦。好。咁樣就係咁多啦。功能性方面嘅作用嘅話咧，我就到時開箱再同你哋睇埋咁樣啦。然之後咁就到時我演示下煲湯、煲茶、煲水，咁係點樣有咩功能啊？又可以做到啲乜嘢啊？點樣煮嘢食啊？咁樣。好似我上段視頻啊，最開心當然係啲嘢食已經擺晒喺裏邊，
然之後咧臨放工翻嚟咧，佢就自動開始煲嘢俾我，煲完嗰下就係我翻嚟最啱嘅時間嗰下，又或者糖水已經係喺我食飯之後煲定好，等直接喺我食完飯之後可以食啦。就湯可以飲，湯可以飲啦，甚至係茶喺朝頭早已經準備好，可以即係已經準備好有一杯靚茶啦。咁樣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一啲嘅預定功能嚟嘅。好，今日呢個拆箱就係咁多，咁呢個暫時到呢度。咁支持阿 B 智能家庭嘅話咧，咁記得 click 個叮叮鐘仔啦，然之後咧訂閱啦，咁當然就讚好段片，留下言咁樣啦。好，多謝大家。好，拜拜。